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呢期嘅頻道。我係今期主持人珍珍，我係阿 Ken。今日咧我哋嚟到十里岩灘4期梵高的海，準備拍攝一套點嘅單位啊？高層吉屋，南北通透，46個平方，原購買價46啊，唔係46萬，係55萬，啊！現售20萬嘅單位啊，70年嘅產權，民用水、民用電啊，可以睇海。可以講完啦，老細。講完啦，咁我哋上去睇下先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呢個單位嘅陽台呢個位置哈。係啦。咁啊，珍珍呢個我哋十里銀灘嘅呢個梵高的海呢度，你熟唔熟咧？係我好熟啊，附近啲商業配套啦，同埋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睇你成日去洗腳按摩揼骨喎，係咪？冇啊，我琴日踩單車咧係。轉埋咗成個小健灣呢一邊嘅商業街啊，呢啲食街嘅，講真好多，係即係夜晚黑係非常之熱鬧嘅，特別是你琴晚去轉嗰陣時咧係禮拜幾？禮拜五啊嘛，所以嘅話咧人群係即係翻嚟度假嘅人咧都係比較多嘅吓。係咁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。十里銀灘梵高的海4地塊嘅呢一度吓，換而言之啦吓，咁就係我哋呢個地塊咧係得2座嘅呢個高層去組成嘅吓，然後咧影一套咧係點樣嘅單位？高層嘅一個正南嘅一個南北通透嘅46方嘅單間，係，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係之前買嚟係55萬嘅廢票價啦吓，咁而家咧本身我係上次係影過，但係我唔記得係影20幾多萬吓。但係而家個業主咧，今朝早咧上門放盤啊，你知唔知放幾錢啊？20萬。好，20萬整數就可以買得到一個我哋咁樣嘅呢個單間吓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吓，我哋繼續睇翻先。首先我哋入門嘅位置啦，我哋先睇啦。而家真係非常之扯風吓，因為咧，我哋呢個咧就對類似於板樓嘅呢個設計啊，吓有冇睇到出面嘅全部都係山景吓？而且我哋呢條走廊咧係非常之開揚嘅，本身佢係一個高樓層吓，而家嘅光線咧就算係冇太陽，都係顯示得非常之好嘅。係啦，你一出電梯轉個彎就可以到呢度，就係到咗我哋單位門，單位門口呢度啦。但係呢個走廊佢好處。同時都有壞處，點解咧？翻風落雨，啲雨水潑入嚟，你翻屋企嗰陣時都好麻煩嘅。係喎，係咪先？又唔可以封。咁呢個單位佢嘅好處咧，就係呢度係有一個明窗嘅，呢個明窗就係廁所嘅呢個明窗啦。係啦。仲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吓，珍珍你睇下呢個門咧，業主係冇轉過啦。你睇下已經發晒白色嘅啲嘢啊。係點解會咧？就係因為。除咗有遞晒，仲有翻風落雨呢啲水腐蝕到啲我嘅東西，所以話咧呢個係個詞嘅問題，對我哋嘅安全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不過呢度就係有啲，亦都係可以繼續使用啦，冇問題，冇問題嘅。係咁，再睇翻呢下邊呢度啦，開住門已經睇到晒噶啦。下面嘅呢一度吓，其實我估咧唔係廁所反揀過嚟嘅。係出面個門啊，潑水嗰陣時啊，滲到入嚟呢一度。係，我覺得應該係咁嘅，並唔係話，因為我哋嘅廁所咧，佢係冇用過啊嘛。因為呢個係吉屋，佢唔存在住嘅呢個情況吓。大家要睇下呢個，佢係一個好輕微嘅吓，入面唔係有沙嘅，淨係得出面嘅呢一層皮啊。其實得出面嘅呢一層，業主佢即係冇翻，佢翻都冇翻，唔係，即係呢個單位咧，佢冇翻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呢一忽之後咧，可以睇得到上面呢一度，佢係個網關嘅呢個總掣啊嘛。係。一出門嗰陣時，因為我哋呢個單位咧間唔中翻嚟度假啦，我哋大部分業主咧就係出門嗰陣時會將呢度網關打落嚟嘅吓，一打落嚟，佢成間屋嘅掣就會關咗佢，咁樣打上去咧就可以繼續使用翻。哇，珍珍後面呢個廚房我覺得好細喎，你會唔會覺得？呢個空間，呢個開放式嘅廚房講真係細喎。佢就我哋呢個單位咧就唔可以通燃氣嘅，
就係間唔中你用電磁爐嚟煮餸嘅話咧，係 OK 冇問題嚇，因為咧我哋嘅員工宿舍都係住咁樣款式嘅。係啦。咁啊，間唔中煮下公仔麵啦，煮下其他嘢都係冇問題嘅。喂，而家未有嗰隻我哋晚黑可以租船出去釣墨魚嘅。係啊係啊。咁可以買翻嚟白灼，點翻啲芥辣同埋豉油咪 OK 咯。呢啲就可以簡單做得到嚇。不過你中意炒餸、猛火炒餸嘅朋友，可能就符合唔到你嘅需求嚇。即係人多就 OK 啦，人多啲就煮唔到你食噶啦。OK， 咁再睇翻我哋呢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，咁係比較闊落噶啦。咁呢個淋浴間係帶咗一個棉倉嘅。再睇翻啦，呢個係交樓市嘅標準啦，呢個花灑啦，呢個瓷磚有啲甩咗喎。咁馬桶嘅位置啦，亦都喺度啦。呢個洗手台同埋呢個鏡啦，係帶咗一個後面係可以儲物啦。再睇翻下面呢啲櫃啦，亦都係可以儲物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嘅洗手間啦，呢啲地板亦都係瓷磚嘅，同埋呢啲都係貼咗到頂嘅一個瓷磚啦。OK， 咁我哋繼續睇翻我哋呢個虛間啦，餐客一廳嘅一個位置啦。到咗呢一塊咧，我哋大部分客人咧，佢會選擇做翻一個定制嘅呢個衣櫃。酒櫃都 OK。酒櫃。你可能就睇下簡生嗰一個啦，就中晒毒㗎啦嚇。中晒毒。我哋有個成日打牌嘅朋友咧嚇，佢哋係梵高嘅業主嚇，咁佢都買咗一個類似咁樣嘅單位，佢就同呢筆牆用嚟做酒櫃，然後咧喺邊度做咗一排櫃啊？然之後咧喺度放咗一個梳化，喺度放咗一個茶座，然後咧佢呢一排做咗一個即係呢一邊係儲物嘅櫃啦，但係呢一忽咧就做咗一個衣櫃呢個，然之後對面係放咗一個床嘅。咁佢唔使睇電視㗎？佢即係呢一排櫃咧，佢呢個電視嘅位置咧係留咗出嚟嘅。即係有一塊位置係甩咗入去嘅，係預留出嚟睇電視嘅空間。係啊。咁同我哋上次喺華遠小徑灣拍嘅嗰個應該係好類似。一樣嘅。咁好靚，同埋即係呢啲空間係利用到非常之靚啦。即係攝影師企喺嗰度咧係放咗一個床嘅。咁床對面呢度咧係做翻一個衣櫃啦。咁呢一邊咧係做咗成排嘅櫃啦，留翻咗呢個位置啦，係可以放電視機嘅。OK， 咁成個單位嘅天花啦，亦都係好天花四角，睇下有冇漏水嚇，呢個係最重要嘅問題。咁我哋呢個開間係去到3米半，應該係3米半一差唔多啦，即係3米5到3米6之間咁。係，因為個磚係80嘅，4塊80嘅磚再加30公分，呢度咧就係啱啱好3米半嘅呢個幅度。3米半嘅一個幅度。而且呢個單位佢係好四正嘅喎，佢唔會話係個陽台又係轉彎啊，然後或者個房入面又係轉彎嘅喎。係啦。咁冷氣嗰啲插座啦，亦都係裝好晒啦，交樓市嘅標準嘅。係，佢呢啲單位嘅話咧，佢就係用懸掛式嘅呢啲帶1.5匹嘅冷氣帶動咧，就已經夠㗎啦嚇。上面呢一個插板咧，佢就係呢個叫做3箱電嘅嚇。係啦。下面嘅呢啲嘅話，功率係比較細啲嘅。OK， 咁個床就係咁擺啦。係啊，就係擺度啊嘛。對面擺個衣櫃啊嘛，然之後呢個位置放個梳化啊，非常之夠用㗎。因為單間都係1到2個人，即係2個人住啦。佢係買俾老人家住嘅。買俾佢外母住啊嘛。係啦，係啦。咁然後入嚟咧，佢呢個位咧係比較深啲㗎。其實呢度係可以擺呢個空間咧，佢去到咗65嘅呢個闊度。入面呢一度嘅話咧，你可以擺翻一個洗衣機，上面烘乾機係可以完全擺得到嘅。我哋有一個客人李生，佢就係買咗2部啦，一部洗嘅，一部乾嘅嚇。咁一般嚟講，呢個個人喜好啦，一部咧就可以有乾洗一體嘅。
係啦。咁你後尾嗰度咧就做咗即係有個水龍頭啦，即係可以做翻個洗水洗拖把池啦，嗰啲就好靚噶啦。你講啊，講翻你個呢個單位最靚嘅一個地方啦。冇啊，最靚嘅地方咪喺度啊！最靚嘅地方唔係喺度啊，就係呢個景啊！出面咧可以睇得到3、4條罅嘅呢個海景啦。我哋對落去咧就係我哋嘅公立小學嘅呢個操場啦嚇，同埋呢個小學啦。我哋呢個學校咧佢係個公立嘅呢個學校啦。咁我哋去到沙灘嘅話咧，都只需要係150米到200米嘅呢個長度嘅嚇，呢個距離嘅。我哋嘅華潤小徑灣管轄嘅呢個沙灘係非常之靚嘅。其實咧即係現場睇呢個 feel 咧，同我哋呢個出片嘅呢個視頻啊，係非常之大嘅一個區別啦。就係肉眼睇，我哋就睇得好靚。係啦，即係鏡頭睇嘅話咧，因為佢係有關係到個入光嘅呢個程度嚇。你入光量少嘅話咧，就未能夠拍得到咁清晰嚇。喺度住係好舒服嘅。係啦。呢個單位我哋就已經睇得差唔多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嚇，實係想知道呢個單位係有咩嘢缺點嘅。首先，珍珍，你有冇睇到咩缺點？肯定有啦。第一個。首先咧，呢個單位咧係吉屋出手啦。吉屋係要買翻家私電器呢啲啦，同埋我哋啱啱講咗啦，我哋一入門嗰個走廊啦，佢係唔可以封窗嘅。咁翻風落雨咧，即係雨水咧會飄翻到我哋門嗰度嘅，幾乎會啦。同埋第三個缺點啦，我哋呢個入戶門咧係已經即係有出現呢個叫咩啊？腐蝕係發白嘅，已經發白嘅，係啦。後期如果係要換翻啦，亦都係要花幾錢？2、3千蚊啩。OK， 咁我總結翻就係咁，即係同埋一個啦，唔可以用燃氣啦。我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冇獨立嘅一個廚房嘅。咁就係咁咯。其實仲有一個咧，就係我哋頭先講咗、強調咗好耐嘅，差啲打起嚟嘅嗰一個反揀嘅現象。其實嗰度咧就係佢係輕微嘅一個甩皮，並唔係話係個起到個沙嗰度嚇，就係個油漆嗰度起咗皮嚇。咁至於係究竟係點樣嘅原因，到時可以叫翻物業嘅師傅啊，或者裝修嘅師傅嚟執下佢。應該直接黐翻個乳膠漆就係300到500蚊可以搞掂嚇。如果係徹底去揾呢個原因咧，可能就係3000蚊以內可以搞得掂嘅嚇。咁中意吉屋嘅朋友咧，呢個就係吉屋啦。咁唔中意吉屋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睇我哋另外有帶家私電器嘅呢啲單位啦嚇。係啦。咁手上咧，我哋如果係有興趣嘅朋友嚇，可以掃描上方二維碼啦。咁同時咧，我哋手上係唔止一間咁樣嘅單位啦，我哋仲有其他嘅單位可以帶我哋香港朋友去比較嘅。係啦，譬如話咧，我哋十里岩灘水南廳啊，10幾萬嘅單間，20幾萬嘅2房，或者係30幾萬嘅3房，亦都係手上有好多呢啲筍盤啦。咁我哋除咗做2手樓之外咧，仲有做翻1手樓㗎。係揾我哋買1手樓係可以享受好多種福利。首先第一咧嚇，免佣金代理；第二咧，可以享受發展商俾嘅最平嘅價錢。第三咧嚇，我哋最少會有2萬蚊嘅呢個現金補貼俾翻我哋香港朋友。買大啲，我哋再送多啲嚇。咁同時咧，我哋係有提供呢個私人專車接送服務嘅。有興趣嚟嘅朋友嚇，提前同我哋溝通翻，你睇啱邊個單位，我哋再確定翻呢個單位仲喺唔喺度嚇。如果大家都 OK 嚇，我哋可以揾多幾套類似嘅俾你哋比較下。咁就約好時間，我哋喺邊一日幾點鐘去到約定嘅蓮塘口岸啊，或者羅湖口岸啊嚇，各大口岸去車我哋香港朋友過嚟呢邊睇樓嘅。咁無論睇得啱唔啱啦嚇，我哋都唔會收翻呢個車費嘅。冇錯啦，大家可以放心無憂去睇房嚇。咁大概嘅服務就介紹到呢度啦。持續關注我哋嚇，我哋呢邊嘅話咧，持續會更新十里銀灘甚至順寮灣、雙月灣嘅筍盤啊。咁好啦，如果係冇點訂閱嘅朋友，麻煩喐喐發財嘅手指幫阿 Ken 同埋珍珍點翻個訂閱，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嘅道路上最大嘅動力。呢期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